Hello，我係 Vanessa，Touch to Learn Education 嘅創辦人，Montessori 導師同埋 Family Coach。今日想同大家講關於有限制嘅自由。其實教小朋友真係唔容易，我哋應該要俾幾多自由佢呢？俾得太多又驚會縱壞佢，俾得太少太嚴謹又驚會令佢抑壓啦，同埋第時大個可能會甚至好反叛添。兩邊都唔好，咁我哋點攞個平衡呢？同埋點解我哋要俾自由佢先？人一出世就向住自立咁發展㗎啦，佢哋係透過探索去理解自己嘅環境，同埋有啲咩行為係可以做同埋唔可以做。Dr. Montessori 觀察過好多小朋友學習嘅過程，而佢發現咗咧，小朋友係喺冇大人監管之下嗰個情況咧，係學得最有效嘅。唔需要俾限制佢哋去探索咧，大家都知道唔可以啊嘛。於是 Dr. Montessori 就建立咗3條規則，俾老師同埋小朋友去遵守。第一，唔可以傷害自己；第二，唔可以傷害別人；同埋第三，唔可以毀壞嗰個環境裏邊嘅任何物件。呢個就係所謂有限制嘅自由啦。認識 Montessori 嘅人咧，都應該會知道佢哋嘅課室係好高自由度。只要老師示範過嘅工作，小朋友隨時可以攞出嚟練習，直至到佢哋滿足地掌握到嗰個 lesson 嘅要點。呢樣就唔同一個傳統教育嘅模式，因為咧嗰度嘅課程係已經編定咗，老師係冇辦法去遷就每一個學生嘅進度嘅。咁所以咧，如果有小朋友跟唔上咧，咁佢就唯有喺出邊揾方法去追啦。呢個就係自主學習同埋填鴨式學習嗰個分別啦。咁我哋頭先都講過話，小朋友學習最有效嘅就係自主嘛。以下就係 Montessori 教室裏邊嘅一個示範。好啦，例如如果小朋友想用呢支紅棒去練習排長短咧，而老師已經做咗個清晰嘅示範俾佢睇，佢點樣用，咁佢就要跟住咯喎。譬如話，如果將呢支紅棒由一邊即係課室一邊搬去第二邊咧，佢一定要係打直咁揸啦，唔可以打橫。如果唔係咧，可能會唔覺意撞到其他人，或者撞跌其他嘅物件。更加咧唔可以將個教材周圍抌啦，如果唔係咧，就會毀壞嗰個教材㗎啦。如果小朋友好好地跟住大人啱啱示範嗰個程序咧，佢就自然會已經符合到嗰3個規則㗎啦。就咁樣 ，Montessori 呢3條規則咧，就已經喺佢嘅全世界嘅課室裏邊用咗100幾年㗎啦，而佢係好成功，所以我哋都可以攞呢3條規則作為參考。咁你哋可唔可以諗到點樣可以應用呢3條規則喺你小朋友學習同埋探索嘅過程呢？令到佢哋可以又有限制，但係又高自由度。今日就係講咁多啦。如果你有啲咩問題，可以喺下邊嘅 comments 嗰度咧去打出嚟，或者 PM 我。下個星期4見啦。